早晨啦，咁多位，今日咧係平日下晝3點到嘅，咁啊而家喺永孝街啦，咁啊準備做永孝街嘅興盛路考試路線啦。咁啊興盛路啦，咁啊學緊比較多啦。咁啱啱就喺市場啦，咁啊市場出嚟咧右轉啦，咁啊望晒兩邊咯，睇下有冇啲死車咯，咁多啲預計自己會轉完彎之後會做過障物動作咯。咁啊路口左轉，停低啦。望一望啦，右手邊冇車，左手邊無障礙物。好啦，咁啊繼續去。你見我慣性咧，我會望埋咧個出口啊，睇下有冇死車啊。咁咪有啲心理準備就原來我轉完彎之後有機會會過障礙物嘅，咁咪車速唔好咁快咯。咁我揸車係慣性嚟嘅，留意啦，對面車踩線啦，我哋轉線繼續慢慢去。打定右燈啦，望鏡橫掂啦。呢度一開二靠右嘅，咁啊右線直去啦。咁前面咧會一條線分兩條線嘅，咁啊睇下前面路況係點啦。間唔中留意下有冇車跟尾啦。嗱，中間線都仲有位嘅，咁我哋揀中間線啦。打定左燈啦，望鏡橫掂，行中間啦。呢度中間線可以右轉，右線都可以右轉。咁分別係咩呢？中間線右轉完會出左線嘅。咁啊，留意下自己轉彎位置唔正確。你哋通常呢右轉完呢會好偏右啊，去到中間線呢啲做法啦，經常會咁樣嘅。咁啊右線呢就右轉嘅，都係出翻右線嘅。咁啊打定右燈啦。望兩邊，鬆手掣，行車。留意下自己幾時開始扭軚啦。你哋通常會右轉就出咗中間線，右轉出左線嘅。咁啊，小巴行我哋前面啦。咁啊，留意下佢會埋站啦。嗱，佢有左燈啊，呢啲異常燈號啊，多啲觀察下其他車啦。收慢，我怕佢入唔晒線，我係過障礙物動作。打燈，望鏡，橫點。繼續去，留返直車身，打燈，望鏡，橫點。我唔知㗎。好啦，咁啊燈口直去啦。咁啊直去，跟住行左線啦。咁啊，望兩邊停車，拉手掣。燈口直去之後咧，會有個匯合嘅。嗱，咁留意下啦，燈口之後咧會少少斜向左邊嘅。咁啊，我哋會望望左邊。斜完左邊之後咧，我哋有兩條線匯合嘅。咁啊，要留意埋右手邊右線嘅車啦。好啦，前車喐啦，望兩邊，鬆手掣啦，咁啊繼續去啦。望望左邊啦，斜埋左邊啦。係啦，匯合個位置就喺度啦。早少少望鏡睇下後邊車子出嚟點啦，望鏡橫點出去啦。前面路口左轉嘅，左轉完咧會好近咧就有個行人過路處嘅。咁背住我哋行過前方嘅人咧，咁就唔會睇到車噶啦。咁啊盡量收慢少少啦。係啦，呢個行人過路處啦，望左啦，轉左啦。因為背住我行緊咧，由左手邊行去右手邊咧，背住我行人咧，佢開始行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留意後邊有冇車嚟噶啦。咁啊，有啲可能會大意咗少少啦。咁啊，呢個燈口啦。咁啊，興盛路呢段路啦，咁啊，比較望得遠嘅，同埋條路比較直嘅。咁可能你望得夠遠嘅時候，咁我哋咪可以有充分嘅時間做好準備啦，或者過障礙物啊。因為呢度放學時間咧，會有機會有啲車喺度等接放啊嘛。咁啊，變咗係死車，我哋要爬頭。咁啊，前面有個斑馬線啦，斑馬線呢度第一條嘅，會比較多人行嘅。咁啊，人哋側邊等啦，就要俾佢行先啦。佢落到地行咯喎，咁我哋要等佢完全上晒行人路先行咯喎。咁啊，望兩邊，咁啊行車。興盛路啦，咁啊呢度會有啲臨時燈號㗎，佢會擺前擺後啊，咁好多工程啦，咁啊
最好考之前望一望條考試路線係點樣啦，會唔會突如其來有啲工程啊、臨時燈號啊，咁可以俾多少少心理準備自己去考試啦。個行人過路處啦，望下兩邊。咁啊打定左燈啦。咁啊轉彎啦，轉左彎嘅，陣間讓路線。讓路線轉左啦，咁啊留意自己幾時開始扭軚咯喎。轉左彎應該沿住左邊扭，沿住左邊石壆扭軚。咁啊睇下右邊啦，睇埋出口有冇障礙物啦。咁啊跟住去啦，轉左圓，跟住繼續去啦。個行人過路處望兩邊啦。嗱，對面咧行車線咧有死車咧都好喎，咁都要留意喎。我哋揸車睇埋對面線嘅死車咯。對面線死車咧，咁啊後邊車咧有機會爬頭啦，會影響我哋佔用我哋行緊行車路線。嗱，永孝街係嘅，永孝街咧好多咧亂過馬路嘅人啦，咁啊留意下佢哋嘅動態，佢會唔會望到你？轉望兩邊咯，間唔中留意下咧，企得好邊嘅人咧，佢啲路係啲行人路好邊嘅人啊，佢會想過馬路，咁啊留意啲嘢，望兩邊。好啦，呢度有個臨時燈號啦，咁我太遠咯喎，綠燈做得太耐咯喎，望一次右鏡盲點先，靠右。好啦，收慢。望右鏡盲點，個燈去得，打定燈，收慢，望左鏡盲點，係啦，自己先，收慢啦。咁我哋咧避免咧自己橫跨咗行人過路處度啊，咁我哋應該行人過路處先停低，望兩邊咯，收掣。因為前面多巴士站或者小巴站啦，咁有機會係咁樣嘅。望兩邊啦，鬆手掣行車啦，望右鏡盲點咯，盡量行翻條路嘅正中間咯。咁啊，陣間燈口左轉啦。燈口左轉之後會靠右線嘅，轉左前望鏡啦。轉彎啦，打右燈啦，望鏡盲點啦，去右線嘅。咁就陣間燈口右轉啦，望兩邊停車，拉手掣咯。咁右轉完之後咧，會有個落斜嘅，咁小心留意自己車速啦，唔好咁開心衝得咁快啦。同埋右轉緊嘅時候咧，望遠多少少。會見到小巴站左手邊小巴站咧會有冇車停喺度啊？係死車嘅，咁啊有機會咧嗰度咧工廠大廈嚟嘅，有機會死車會停喺嗰度。轉緊彎嗰陣時睇到，但係落翻直車身嘅時候，你角度睇得冇咁清楚噶啦會。好咯，咁我陣間話你知啦。望燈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啦。個十字路口望兩邊啦，轉右。陣間我哋會 cut 到最左線嘅，咁啊跟小巴啦，唔好跟到咁貼。因為前面有個小巴站，留意下佢會唔會埋站，留意下燈號，留意下行車路徑。好啦，繼續去啦，埋站嘅，咁啊繼續去住先咯。打定左燈啦，沿住右線繼續去咯。望鏡盲點咯。一條線先，攞翻直，望一次左鏡盲點，靠左線，轉左，望兩邊，喺手掣停車，陣間左轉左線嘅，左轉左線之後咧，留意下左邊線會唔會有死車。
黃燈，望兩邊，鬆手掣，轉左。嗱咁停燈口嘅時候咧，咁就留意下有冇車跟尾啦。咁啊跟尾左轉咧，有機會會爬我哋頭噶啦。咁我教咧就行住左線先嘅。咁啊間唔中意留意下後邊有冇車跟尾，因為我哋有機會會 cut 線出去嘅，因為左手邊通常都會有死車。嗱咁而家冇啦，今日冇啦。好，有啦，收慢，打燈，望鏡，慢點，好，行頭，再望遠多少少，冇死車，左鏡慢點，行返正中間。嗱咁而家咧路口右轉咧就返市場噶啦。打定油燈咯，收慢咯，望鏡慢點咯，靠右咯，收慢。嗱呢個位置唔好俾自己衝到咁前啊！衝到咁前之後咧，就會注定轉彎位置唔正確噶。咁攞個三角形嚟對一對位咯。好啦，前面好多車，拉手掣，打死火燈，望兩邊，好，去得，右轉。咁啊，如果要考合併試嘅時候，咁我哋咪靠左停車，跟住做斜路停車開車咯。咁我今日唔示範啦。咁啊，而家左轉返入去市場噶啦。咁啊，打定左燈啦，呢個位置啦，收慢少少啦，睇下冇行人過對面馬路啦。咁冇啦，打定左燈轉入去啦。嗱，咁我唔轉。咁啊，興盛路嘅示範就完畢啦。呢個係我爸爸嘅 YouTube 同埋 IG。大家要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記住撳埋個鐘仔去玩我哋啊！